哇！我見到奇景啊，咁細條魚仔已經交配交緊尾啦，好細條啫喎！哇！雖然我原本想影，係想講足足用咗2個半鐘頭清返好啲魚仔嘅水，係咪大條咗好多？不過有啲係已經變到技安嘅身形，有啲係仲係牙刷仔嘅身形，譬如呢啲細粒到好似冇乜點變化，但係真係估唔到咁細條已經交尾㗎啦咩？成熟到話有嚟啦，太犀利啦！我都係第一次見呢啲喎。哇！唔影啦，好耐啊。跟住呢個清晒啦，2個半鐘頭就係做咗呢啲嘢啦。